我哋搬翻嚟嗰陣，我帶咗1隻狗同2隻貓，我帶晒我嘅全部寵物翻嚟。好多人都話好誇張啊，即係你使唔使啊？都使好多錢，但係值得嘅。好多人都會棄養㗎，好多留學生，但係從來冇出現，即係我從來冇咁樣諗過，因為係屋企人㗎嘛，點唔會放棄咯。80後嘅 Anna 喺美國留學嘅時候，識到依家嘅日本老公。生活8年期間，佢就領養咗2貓1狗。直至結婚之後，老公提出移民返日本嘅要求，佢就決定全家上下齊整飛去日本。1年前開始 plan， 跟住之後逐樣嚟 paperwork 啊、blood test 啊、打針啊、晶片啊，跟住打咗唔知打咗幾多次電話，唔知 send 咗幾多個 email。唔單止要帶3隻寵物奔波揾獸醫，所有項目總計，佢更花咗接近24,000蚊港紙。真係出錢又出力㗎。西雅圖距離目的地北海道共有7000公里，因為冇直航，佢哋要喺東京轉機。根據唔同航空公司嘅規定，寵物可能要寄倉或者當做手提行李。隻狗跟我哋一齊坐凳底，真係要睇你隻動物嘅性格咯。即係如果好似我隻貓咁樣咧，我隻貓我就絕對寄倉嘅，因為我2隻貓都好怕陌生人，亦都好驚陌生嘅環境。即係10個鐘頭嘅飛機，如果佢喺個凳底嘅話咧，不斷咁有聲啊，有車推過啊，跟住人講嘢啊，佢哋會 freak out 啦，佢哋會嚇親，會好驚。反而即係喺個機艙面冇，即係安黑掹掹嘅冇光嘅咁樣，可能佢哋反而會更加冷靜啲咁樣咯。但係我隻狗咧就唔同，我隻狗咧好黐人嘅，好中意同人玩嘅，佢反而冇辦法自己一個。扁鼻、短嘴或者扁面嘅品種，因為氣管較短，容易呼吸困難。國泰已經全面拒載，其他航空公司就有條件咁樣運載。帶寵物搭飛機嘅經歷都幾得意㗎。過海關嘅時候 ，Anna 老公要手抱住狗仔過 X 光檢查，寵物連同行李袋有限重，食肥啲都唔得。空姐知道有乘客帶寵物，就會安排佢哋坐機艙嘅最後一行，可以最早上機同埋最遲落機。避免引起騷動或者滋擾。Does anyone say anything about the dog? Like did they show any hate or like? I don't think people notice him, right? 由唔同嘅國家進口入境動物就會有唔同嘅疫苗規格，寵物都有機會要坐移民監，主人最好事前檢查清楚啦。啱啱嚟到頭嗰1-2個月，因為我嗰時啱啱有 BB。咁我情緒好唔穩定，咁我成日都又好唔舒服啊，又成日嘔啊，跟住之後我屋企人又唔喺身邊啊，跟住我成日攬住佢哋，成日攬住佢哋喺度喊啊，好攰啊，好辛苦啊，自己一個喺異鄉咁樣，有佢哋嘅陪伴，我心靈上係真係好多，因為做得好似做人父母咁樣咯，跟住就係要 take care 佢哋嘅。最近香港嘅政治局勢令到唔少人萌生移民嘅諗法，要同無牌辦理移民手續，有啲乜嘢要注意呢？其實個移民潮而家我覺得係幾大嘅，個升幅係大概真係升幅咗起碼1個 double 啊！佢哋會諗乜去邊個地方係唔需要隻寵物落機之後隔離嘅，咁或者係機程會可能短啲啦，佢會優先考慮嘅。多咗即係一啲寵物嘅客人啦，係願意成隻機包咗，係帶住自己嘅寵物去移民。咁啲主人都講嘅，佢話其實包隻飛機其實等於我多咗一個人嘅移民。佢哋講完咧都會覺得好肉赤嘅，但佢哋願意咁做咯。咁仲有我哋另外一個 case 咧，先生就一定咧要同埋2隻貓同機去，但係無奈咧太太知道啊嘛，你可能入唔到境喎，咁就同我哋講啦，佢話唔好理佢先生啦。總言之，2隻貓咧個寶貝咧過到嚟揾佢咧就 OK 嘅啦。我話咁你先生點就由佢先啦，老公走唔走到唔緊要嘅，即係所有嘅嘢都係寵物先。唔止為咗寵物願意使錢，亦都曾經有主人為咗兔仔願意放棄移民嘅資格。咁佢原本係揸澳洲 passport 嘅，咁就太太同先生都係啦。佢哋就有1隻貓2隻兔，咁但係基於喺澳洲入邊咧，如果我哋隻兔仔移民入去係根本由香港嘅地方過去係唔可能嘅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，佢會係帶住隻兔兔選擇移民去日本。為咗寵物願意去到盡，咁樣幫毛孩籌備移民，有啲咩手續要留意呢？
唔同國家移民申請嘅批核時間亦都唔同，島嶼地區好似台灣同埋日本，所需嘅時間亦都較長。一般而言，主人要先確保寵物打齊當地要求嘅防疫疫苗，例如狂犬病疫苗，狗仔亦都要檢查係咪植入咗合乎當地規格嘅晶片。部分國家就要求有寵物至少180日前嘅驗血報告，主人就可以去到有提供動物出國驗血服務嘅診所抽血，攞咗驗血報告之後，就可以連同其他文件向當地申請入境許可，大概需時1個禮拜或者以上，連同入境文件，幫寵物購買機票同埋合乎民航公司要求嘅動物運輸籠，跟住就可以同當地部門確定抵達日嘅航班同埋日期。主人要按照唔同國家嘅規定，帶齊動物身體檢查報告、驗血報告、狂犬病防疫針同埋其他疫苗記錄，喺離境10日至到14日之前，向漁護署申請加簽動物健康證明，當日就帶齊所需文件就可以出發啦。唔同國家亦都有唔同抵境隔離安排，隔離完之後就可以展開新生活咯。唔少寵物體內會有潛在嘅病毒或者寄生蟲，雖然不足以發病，但隨時因為咁驗唔到紋。隻狗狗係要無菌啊，基本上佢冇病毒。毒理測試咧有好多，其實一啲係蟲卵入邊喺體內嘅一啲寄生蟲啊，或者係有特別嘅一病毒。咁呢一個維護係通常係靠打針同食藥啦。咁完咗之後咧，我哋會做翻一個驗血嘅測試出嚟。最容易 fail 嘅話咧，其實唔係毒理測試，反而係嗰個 rabies test 嘅驗血報告。大部分點解會 fail 就係太急咯，可能去做完一個狂犬病嘅疫苗注射，即係未有一個叫時間啊，可以俾佢呢支疫苗喺全身保護，即刻可能透過30日之後就要做抽血啦。有25% 左右，有15% 至25% 狗狗係真係會 fail 嘅，有啲唔合格嘅 fail 咗嘅，又要重新從頭再做過。主人亦都要留意寵物年紀入境嘅要求，大部分國家拒絕唔夠5個月大嘅貓狗入境，部分更加要求寵物至少年滿10個月大。除咗特定品種容易有呼吸困難嘅扁面貓狗，或者經過獸醫評估健康唔適合飛行嘅寵物，民航公司亦都會拒絕登機。有狗單獨飛行嘅擺卡個方式進行咧，就會貴啲。而一隻5 kg 咁樣嘅狗狗啦、Poodle 啦，咁可能佢又可以 hand carry 上飛機啦。咁佢嘅票價係2-3千蚊左右嘅啫。咁就如果你話擺卡個方式咧，5 kg 嘅狗狗咧，單日嘅票價已經700-8千蚊。機票連埋辦理文件手續，一隻寵物移民預算最少大概2萬蚊左右。最後主人記得預早安排，至少半年之前就要幫寵物安排手續啦。冇辦法，佢生重病我都冇辦法。我真係諗，點解你早過我啊？就係咁諗。高先生係台灣人，年初由香港回流台灣，最近仲帶埋朋友嘅2隻狗狗一齊過去。我同朋友識咗超過20年啦。我1993年開始到香港做嘢嘅。因為最主要佢都係好中意狗嘅，我係住我朋友呢度嘅，因為跟住佢有2隻狗，3月3號嘅時候突然之間心臟病發過咗身。過咗身咧，佢喺醫院嘅時候有寫低咗話，希望我幫手照顧呢2隻小怪獸。我只可以話冇辦法，我一定要嘅，因為佢都為同屋主猝逝，高生唯有自己先行返台灣同屋企人生活，但佢從來冇諗過要放棄2隻狗狗。第一，你都知啦，香港而家嘅情勢，跟住有疫情嘅關係，跟住因為退休㗎嘛，之前係2個人一齊 share 所有啲嘢，突然之間變到我一個人又孭晒所有啲嘢，我講真，我真係冇辦法。經濟壓力，仲有一個原因係發覺到香港有啲人對狗狗唔係好好，好似我住呢度，係呢個屋苑係公契寫嘅可以養狗嘅，但係好多唔中意狗嘅人住呢度，見到狗就鬧，所以後面咧就係諗咗好多嘢，就係決定咗翻嚟啦。講真啊，我放棄唔到啊，因為有感情啦嘛，我好中意狗嘅，好中意嘅。辦理狗狗移民台灣嘅手續最少需要6個月。高生先將狗狗交託俾可信任嘅義工照顧，
再喺台灣要佢拜託移民公司處理轉九牌、身體檢查、辦簽證，甚至剪毛、安排飛機籠等等嘅手續。疫情令到高沙唔方便自己返香港接狗狗，佢就好幸運，移民公司幫佢揾到另外一位要帶金毛移民台灣嘅狗主，可以帶多2隻狗狗一齊飛。最終高山前後大約用咗4萬幾港紙，成功帶到2隻狗狗移民。未上飛機之前，我都擔心係咪突然之間有變化，我好驚。6個月就係相思之苦，掛住佢2隻，點都係忍住呢6個月嘅時間啦，係咪？即係6個月過咗，講真係就 OK 啦。2隻狗狗而家嚟到新地方，跟住新爸爸正式喺台灣開展新生活。台灣呢對狗係好友善嘅，可以行好多地方，因為有啲商場係可以帶狗。你知唔知台灣而家連埋地鐵都可以狗上車？香港唔使諗啦。好似我住呢度咧，樓下好多人養狗嘅，我樓下就係個公園。好似呢2隻夜晚咧差唔多6點幾俾佢食嘢，夜晚8點幾9點鐘我帶佢散。翻嚟之後抹完腳之後咧，話好啦，你2個有冇翻房瞓覺？佢2個自己翻房瞓覺，就霸住呢張床，跟住我就冇地方啦。養寵物係一世嘅承諾，高山對好友嘅承諾亦都係一世。係咪？我自己本身都有生重病，我都有。雖然到而家都係有時諗下咧，都係唔開心，但係你都要放低呢啲嘢。有啲國家呢度講啦，你唔放低佢放唔到嘅，佢走唔到嘅，係咪？就係咁咯。當日幫助高先生辦理寵物移民嘅顧問 Fanny 即將喺動物平台開辦帶寵物移民英國歐洲講座，詳細講解寵物移民須知。無論你嘅愛寵係咩品種 ，Fanny 都可以照顧得到。如果你都有計劃移民，就記得要報名啦。從來沒有思考貓咪要怎麼辦，只是我們要怎麼去幫它移民。台灣就給我一個很特別的感覺，我覺得很舒服、很自在的感覺。只要香港人還活着的一天，香港就不會消失。堅強的生活下去。這就是一種對抗了。我是 Joyce， 今年就是30幾歲，現在在台灣是當一個家督師。大家好，我是 Alan， 其實我在香港，我是一個中學老師。Alan 同阿 Joyce 今年7月以投資移民嘅方式移民台灣，定居淡水。同行嘅仲有養咗6年嘅貓咪信信同埋靜靜。離台前後，佢哋都開設咗 YouTube 頻道士多貓 TV， 目前嘅訂閱人數超過1萬，觀看次數最高嘅影片有超過11萬人次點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士多貓 TV， 我係 Joyce， 我係蘭，仲有晶晶同埋珊珊。一方面是想要記錄我們自己的生活，另外就是因為我們幫貓咪移民的時候是有遇到很多問題，我們就想要把自己帶貓移民的經驗也分享給其他要帶貓移民的人，就是希望可以也幫助到其他人。士多就是英文 store 的意思，就是香港是雜貨店的意思。因為順順跟靜靜就是在士多去出生的貓咪，這樣，所以他們就叫士多貓。士多貓 TV 講嘅係移民生活，其實佢哋喺2012年結婚冇耐之後就曾經有移民嘅想法。其實我們在15年的時候已經有想過要移民，我們覺得在香港生活壓力真的蠻大，好像賺錢都不夠去花，所以那時候就想，我們可不可以來台灣生活之類？如果要移民的話，就是台灣。可能是文化比較相近。認真開始思考的時候，就是去年反送中的時候。其實那時候我們覺得我們的生活被影響得很大。舉例來說，我們外出的時候，我們要看自己衣服的顏色。如果我穿全黑的話，我就有一點怕怕的。所以就我覺得已經到影響我們正常生活的地步了。仲有另一個考量就係信信同靜靜。那時候
香港每一个区域都会发生事情嘛，然后有发生事情的话，就很容易会放催泪瓦斯，有宠物就是闻到催泪瓦斯，然后就是刮掉或是不舒服，因为我们很怕我们的猫在我们不在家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，然后就觉得好像每天要活在恐惧里面。聽到佢哋要移民，朋友最常問嘅就係貓咪點算好。然後我們就有什麼要怎麼辦，就帶它去，這沒有要想的空間吧。從來沒有思考貓咪要怎麼辦，只是我們要怎麼去幫它移民。我們沒有擔心自己移民的事情，就擔心他們移民的事情，真的。對，真的睡不好誒。舊年底佢哋攞到台灣居留證，由於貓貓要先打疫苗，半年之後檢疫合格先可以入境台灣。佢哋等到今年年中嘅時候就遇上疫情，到達台灣之後，貓咪同埋人都要檢疫，佢哋就為此大費周章。今年7月 ，Joyce 率先嚟到台灣，居家隔離2星期之後就離家。然後 Alan 帶住2隻貓到台灣，佢都要在家隔離2星期，而貓就喺桃園動植物檢疫中心隔離檢疫1星期。呢段期間 ，Joyce 住喺朋友屋企，會去桃園探望貓咪。1星期之後，佢就帶埋貓咪一齊返屋企，直至 Alan 結束2星期嘅檢疫，佢哋先返屋企一家團聚。我們現在住這邊就是空間比較大，人也比較小，對，就是比較心境比較開闊一點。其實我覺得台灣對寵物方面比較友善，因為你都可以帶我寵物的坐公車、坐捷運，所以在香港這是不可能發生的。很多餐廳都可以帶寵物進去。遠在台灣，最想念嘅係香港同埋廣東話。YouTube 影片入面，佢哋亦都刻意使用廣東話。其實因為我們就想要說去保護廣東話，因為就香港就這10年來吧，都對那個普教中，就好像香港教育就想貶低廣東話，好像是普通話就比廣東話好啊。在我們生活的當中，我們發現我們身邊的學生慢慢開始都不講廣東話。警告你啊，個仔升中啦嚇，唔該你唔好成日同佢講廣東話啊！而家講廣東話係咪犯法先？我們就想，如果慢慢再這樣子下去，會不會有一天就是我們下一代不會講廣東話？對，所以想說我們可以在網絡上，就是我們用廣東話來拍影片，然後把廣東話就是保留下來，因為語言就是盛載的文化嘛。那我們想要保留香港的文化，那最基本的，我們還是要繼續去用廣東話。每天看新聞，就是每天又有新的東西跑出來，就是以前我們從來沒有想過會發生的事情，又發生。以前我們12個人被送中，還有王婆婆已經被送中。對，你根本沒有想象過會發生啊，可是就真的發生了，那就會覺得很難以有形容，就每天覺得又看到一個我更不認識的香港的感覺。已經看到其實就越變越糟，就老師發一個工作紙，可以吊銷那個牌照，就可能現在可能被抓也不定，我們不知道，就每天都發生更差的事情。其實我很多老師的朋友已經沒有在玩 Facebook， 就有一點concern了。講錯一句話就工作就沒有，看見台灣人就生活得很開心，很國泰民安的感覺，就突然間就有一點傷心，就看見了煙火的時候就想起那個維港的煙火秀，就覺得哦，香港已經不再是我認識的家之類。那時候我腦裡面就想起一首黃耀明的歌曲，就歌詞是這樣講的：恐怕這個璀璨都是光輝斗氣。我就說這個歌詞就是真的很應景，所以就覺得我們家真的是沒有了嘛，就覺得很失落。其實我沒有跟他講，但是看完煙火秀以後，他也覺得不開心。對，
就我啦，我经常还是会有一种很内疚的感觉，就觉得我现在可以来台湾，可是其他人他们怎么办？其实我开始的时候也有一点内疚感了，但是现在好像有一点点转变。我就想说，我们香港人我们就在世界不同的地方好好的活着，好好的将香港的文化去保留下去。就希望有一天我们可以在煲底相見。他就跟我說，我們就是要堅強的活下去，只要香港人還活着的一天，香港就不會消失。對，我們是這樣子想。堅強的生活下去，這就是一種對抗了。香港人加油！香港人加油！